當劉師傅嘅巧手喺宣紙同竹篾上面翩跹起舞，慢慢編織成紙紮燈籠嘅時候，喺 Kathy 眼中，彷彿再次看見爸爸嘅影子，以及一幕幕快樂嘅童年。你有冇一啲兒時嘅夢想，曾經都好想去實現，不過隨住生活嘅忙碌、工作嘅壓力而慢慢去丟淡，甚至因為年紀去讓自己有藉口，俾自己得過且過呢？其實生命嘅排程係可以經歷修剪同重建，而關鍵就係在於你點樣去選擇。Kathy 黃瑞芳嘅爸爸係一個手藝方面非常之有天賦嘅人，佢識得修理單車，見到廚房嘅煙通，佢又可以整一個出嚟。佢識得用藤線去織龍、織蝦，惟肖惟妙。佢除咗為 Kathy 同 Kathy 其他兄弟姊妹做燈籠之外，佢仲會製作走馬燈，而色彩斑斕嘅燈籠亦係 Kathy 嘅摯愛。爸爸嘅創作就成為咗佢藝術啟蒙嘅源頭。雖然求學階段嘅 Kathy 都有畫畫，甚至得到過國際兒童繪畫亞軍獎項，但係命運卻又帶住佢走上社會服務嘅道路，幾乎大半生都從事社工以及心理輔導員嘅工作，亦曾經專注戒毒輔導嘅工作16年，個人及婚姻輔導都有22年嘅時間。早前佢更加陪伴10多個宏福苑嘅創傷家庭走過喪葬哀傷嘅歷程。50歲生日之前，有一位朋友問 Kathy 喺人生去到50歲嘅時候，會想送一份點樣嘅禮物俾自己呢？而呢一條問題就成為咗 Kathy 生命裡面嘅轉捩點。於是佢就開始重拾對藝術嘅熱愛，不斷充實自己唔同形式嘅藝術創作，包括沙畫、繪畫。而其中佢最中意嘅手藝就係剪紙。喺剪紙藝術入面，紙張被鏤空剪刻、弧貼重構，創作嘅過程就好似生命被拆破，亦同時被建立一樣。喺 Kathy 嘅心理輔導工作入面，佢同樣經常俾服務對象去體驗剪紙嘅經歷，同時佢都會去到唔同嘅學校群體，幫助有特殊學習需要以及南亞裔嘅小朋友。用剪紙去幫佢哋認識生命，確立對個人價值嘅肯定，增加自信。佢嘅藝術品牌瑞紙剪亦由此而起。所以追尋夢想永遠唔怕遲，更加可以燃亮別人嘅生命。好 Kathy 好開心今日可以嚟到少少嘅工作室啦，咁就可以有機會讓我哋去同你傾下偈，同你認識得你多啲。都知道你過往係一個社工啦，同一時間去到依家就係一個剪紙人啦，同時亦都係老師。我哋都想了解一下你同劉師傅同埋喺紙紮燈籠上面嘅相遇嘅故事，其實係點樣嘅呢？細個嗰陣咧，咁我爸爸好叻嘅。咁咧，佢係整單車嘅高手嚟，同埋佢好得意嘅。佢望到人哋有啲咩嘢咧，譬如以前邊有梳化面咁嘅凳咁高興咧，但係佢望到人啲凳咧，梳化點整咧，佢翻嚟將我哋啲木凳咧就整咗個即係梳化面，唔係嗰啲叫咩？我都唔識講啊，好似cushion面咁，佢皮面嘅，佢好叻嘅佢。咁你望下人哋嗰個抽油煙機咧，佢翻嚟又會自己整到嘅喎。咁啊最神奇咧，即係其實我爸爸好多病。咁佢去咗，我記得起碼都有年幾唔見到佢。咁咧佢翻嚟之後咧，佢又變咗好犀利嘅一個高手喎，就係將啲藤咧，佢可以織到蝦啦、龍啦，好靚嘅喎。咁同埋咧喺我哋細個嘅時候咧，佢係會整燈籠俾我哋，即係好神奇咧。我係見到唔止燈籠，我阿爸識整走馬燈。咁所以咧喺我感覺裏邊咧，中秋節咧，我諗起燈籠咧，我諗起我爸爸。咁我係好中意呢個節日嘅。咁咧其實我真係去周圍揾個師傅㗎。我去啲紙紮鋪有冇啲老師傅可以教整燈籠啊？咁或者點啊？我都去過啲比較潮嘅年輕師傅嗰度咧學過又唔係嗰種味道喎。咁咧周圍問冇啊咁。咁啊突然間有一日咧就去到一間咧比較即係嗰啲屋村裏邊嘅文具鋪比較舊式嘅。咁我又買緊嗰啲紙紮嘢啦，即係呢啲嘅嘢啦。咁我多口同兩個年輕嘅女孩子傾，我好想有冇人識整燈籠咧？見到佢哋有買燈籠啊，咁靚嘅有冇買？
佢話有啊，佢哋識一位咧係老師傅咧係識整㗎。咁佢話但好忙㗎，我哋睇下點啦。佢都好想教人嘅咁。哇！咁我就記喺心裏邊咧，成日記掛啦，幾時得閒咧？師傅幾得閒咧咁。咁咧後尾終於咧，即係過咗個中秋節，佢比較得閒啲咧，咁就相遇到阿劉師傅啦。咁係我一個好好嘅經歷。佢係無私咁教我嘅。我好記得咧，即係佢知道我好中意整燈籠之後咧，第二次咧佢見我嘅時候咧。咁佢送咗啲呢啲係呢兩個都係佢整嘅，好靚嘅燈籠。咁佢整咗一個俾我啦，仲有咧就係佢整咗啲骨架。呢一隻你知唔知係咩啊？蝦係啊，蝦嘅骨架嚟嘅喎。咁咧呢個即係羊肚啦，羊肚骨架啦。呢隻咧呢個係蓮藕燈籠啊！即係我覺得哇，我見到呢3個骨架咧，同埋個燈籠咧，我控制唔到我自己喺度喊。即係我嘅感覺係好溫暖啊！我覺得係阿師傅，即係佢第二次見我啫嘛。咁佢就已經知道我中意咧，佢就整，即係嗰種好溫暖，好我唔識講啊嗰種感覺，令我諗我爸爸啦。咁同埋咧，好開心啊！即係佢真係好認真，知道我想學咧，佢係特登做俾我。咁我都想了解多少少，因為Kathy 你有做紙展啦，咁你覺得喺紙展方面同你過往一啲輔導上面嘅經驗有冇一啲類似嘅地方咧？其實咧喺輔導工作裏邊咧，我都會引入好多藝術嘅。有時我會引入沙畫啦，有時咧我就會引入其他嘅，譬如日本華人粉彩啊，或者有時係一啲其他嘅手工藝，我都會加入去。因為咧唔同嘅人咧對唔同嘅物料咧，佢哋嗰個感覺係會好唔同嘅。可能我自己咧就比較中意紙藝嘅。你見到我玩燈籠啦，或者剪紙都係嘅。有時咧我唔知係咪咧，唔知係咪喺輔導工作我中意建立人哋咧。有時咧我都好中意，可能喺現實生活裏邊咧，我做藝術上我中意拆爛啲嘢，都可以一齊做嘅。其實有時都係嘅，拆咗某啲嘢，又可以重建某啲嘢，扭空咗啲嘢，又可以咧去糊貼一啲唔同嘅色彩嘅嘢。咁所以咧，其實我係會做好多呢啲藝術咧，擺喺個輔導工作裏面。咁就譬如剪紙咁講啦，我都試過咧係剪一啲枯葉啊，係啦。咁就試過有2位好年輕嘅太太啦。咁佢哋都係喺我哀傷之中，失去咗先生，又失咗失胎啦。咁咧我就俾佢哋互相陪伴啦，去做一啲剪呢個枯葉啦。咁佢哋都喺裏邊咧可以表達到自己一啲嘅情感，對失去嘅嗰份嘅情感，亦都喺裏邊咧佢哋亦都可以重建翻佢哋可以加一啲嘢啦。又或者喺個過程裏邊可以彼此扶持啦。咁佢哋都發現咧，喺嗰個藝術活動裏邊咧，佢哋係得到療愈。咁唔知道即係 Kathy 你喺未來你會唔會有一啲嘅即係發展或者一啲展望嘅方向可以同我哋分享一下？其實我真係好想咧同啲人咧去分享呢一種咁美麗嘅藝術。譬如我自己而家退咗休之後咧，其實我都會去一啲南亞裔學校嗰度咧。係教啲南亞裔嘅細路哥剪紙，咁佢哋初頭覺得，即係佢哋有啲調皮㗎嘛。咁咧有時咧，佢哋咧都會，攞個筆咁喺度整鬼爛佢啊咁咯，哇！真係激死我咁樣。見到我膠盒啊，剪到彎晒咁樣。咁咧，但係呢班細路哥咧，其實咧佢哋都係好需要陪伴啦，好需要咧去肯定啦。咁咧我都喺嗰度有2年咧，同佢哋咧，我都有啲另外一啲志同道合嘅社工啦，退咗休喺度做。其實我哋個重點真係唔係話想一個即係純粹一個課外活動咁，我哋係希望建立佢哋嘅生命。其實咧嗰啲男孩子咧好得意嘅，佢哋好中意咧冇啲工具嘅，即係嗰個能力感咧。我覺得男仔都係中意有嗰個能力感。咁所以咧慢慢咧，當佢哋掌握到剪紙嗰個工具可以剪嗰啲嘢嘅時候，其實佢哋係好被肯定。係啊，咁同埋我哋都係好真情去同佢哋傾偈嘅。咁試過有一次即係佢整鬼爛嗰啲鉸剪啦。咁另外一方面佢哋有啲動作，可能我覺得佢哋都容易傷害到其他人啊咁。咁我就好唔開心。咁我喺個課堂裏邊喊，
哇！咁咧嗰個咧，嗰個先係最曳嘅嗰班係，嗰班算係最頑皮嗰班，亦都係嗰班裏邊咧嗰個係最頑皮嗰個細佬哥。咁咧就係佢做啲比較危險嘅動作。咁啊佢望住我，跟住佢就停咗手，翻埋位。咁我就話啦，其實我最傷心唔係你整爛我把鉸剪，係你會傷害到人，亦都傷害緊自己。咁當時咧，我即係講完呢個説話咧，咁佢哋停晒。咁咧就再過多2堂咧，嗰個課堂就完晒啦。咁佢哋之後都係好勤力咁練剪紙。我好記得咧，到最後一堂我問佢哋：你哋中唔中意剪紙啊？嗰個最曳嗰個咧就舉手，我哋個個都中意。咁我就都開心嘅，即係見到佢哋。多謝今日 Kathy 都即係讓我哋知道更多你同即係過往一啲輔導上面嘅故事啦，好觸動嘅部分，同一時間都係有即係一啲紙剪同埋燈籠嘅部分，讓我哋去了解多啲。好，咁如果各位朋友都想繼續即係了解 Kathy 嘅動向咧，就歡迎去 follow 佢碎紙剪嘅 Facebook page 啦。咁我哋今集嘅時間就嚟到呢一度，我哋下集再見啦，拜拜。拜拜。